好哥，係，hello，今日又煮啲咩咧？喂，大家好，今日煮個海鮮粗炒。喂，好 ，Jenny，嗱，新鮮嘅五花腩，呢度4兩度啦，好，一陣加啲落去，魷魚，魷魚一條，魷魚一隻咧，呢啲沙白，嗱，大家咧各位老友記咧，你中意落沙白又得，落蜆又得，落嗰啲花甲黃都得。甚至落海參都得，係嚇咩都得㗎，冇所謂㗎嚇。即係呢個配搭咧，只不過你自由發揮得啦。係嗱，沙白咧，沙白好、蜆好啊，嗰啲咩都好啦。通常翻嚟咧，我哋揾個鹽啊，揾啲鹽啊，揾啲少少和暖水浸一浸佢，想快啲吐沙咁樣佢。呢個沙白夠好大隻喎，反正令到佢哋唔舒服就會吐沙㗎啦。令到佢唔舒服，都可以咁講咯，都可以咁樣講啦。即係嗰啲，所以有啲人落醋、落辣椒、落油啊，乜都有咯。其實冇所謂嘅，其實冇所謂嘅，任何方式都好，任何方法都好，都係想去冇沙啫，吐沙啫，係咪先？不過有個 friend 就話冚住佢黑蚊蚊去最快，係啦，即係等佢見唔到光，見唔到光就最快嘅。哇！真係啊！呢啲野菜係咁啊，呢隻咩菇啊？出嚟我唔記得咗叫咩？白玉菇。白玉菇啊，寫咗。OK，我成日唔記得呢啲叫咩菇。冇理佢咩菇，你總之中意食嘅咧。係少少甘筍啦，嚇嗱，芹菜係葱少少啫，呢啲配搭嘅啫。住又係兩隻雞蛋，兩隻雞蛋，主角粗炒。係最後介紹呢個，呢個咧就係我哋個本亞洲嚟嘅。係咁樣講。冇嘅觀眾就用水或者雞湯，好咩都得。都係嗰句啦。我哋搞掂呢個嘢蜆先好嘛？搞掂啲怪獸先。怪獸先啦，係咯，係咪先？不過我想同大家講一講聲，有冇人中意食嗰啲叫芋頭仔啊？芋泥嗰啲芋頭仔咧，有冇人中唔中意食啊？如果中意食咧，我哋下一次可以拍。係呢個都即係我，所以我話即係因為我鄉下咧，係咪先？係福建噶嘛。係啊，咁你我記得你好似潮州啊嘛，應該都好中意食芋頭啊嘛。我唔中意食㗎。咁大件事，我唔中意。誒，我會可以食，不過我唔係好中意食。嗰啲芋頭仔喎。係啊。有冇影片前面啲老友記同埋哥哥仔啊靚女們想睇咧？我煮個比較特別少少啲芋頭仔。點煮㗎？咁人嚟都未講嘅，有冇興趣？你又依家講埋俾人聽咧？如果有興趣嘅，我哋可以試下嘅，係咪先？我以前咧，我阿媽個年代嗰時，細細個嗰時咧，都好中意講嗰隻咧，叫做水瓜湯啊。你有冇食過水瓜啊？煮啲蜆咧，嗰啲咧少。係啊，滾湯啊，以前嗰啲，都幾過癮嘅。因為可能咧嗰陣時咧細細個咧冇依家咁咧，即係咁多啲物質啊。係啊。哎呀，講過下。哇！肥嘟嘟到你啊，真係啊！喂，屌仲肥過我呢隻手臂喎，係咪？一開就攞啦，降溫。哇！你睇，喂，如果俾個比例嚟講，係咪先啊？椰菜唔使黐咁多啦，我哋少少得啦。係啊，唔用呢隻麵，用咩麵啊？日式炒麵。咩啊？唔用呢隻麵咯。唔用呢隻麵，油麵得噶嘛？油麵都得。可能我今日都想拍嗰啲。呢啲其實算唔算油麵啊？呢隻？呢啲類似好似烏冬咁樣咯。你覺唔覺得好似烏冬咁啊？係啊，我就感覺似粗嘅油嚇。切咗啲椰菜先。好，搞掂。金水。好。瞓得唔好。切咗啲葱先。出嚟你應該都中意食芹菜係嘛？我麻麻地。會食嘅，我食嘅。芹菜都好香嘅，有啲血壓嗰啲人咧食多啲芹菜好喎。好啲，係咯。有助降血壓嗰啲嘛。係咯。咁我呢啲咧一陣間先落。唔係芹菜都香啊，出嚟。係啊。即係睇下人哋接唔接受咯。好，搞埋呢個海鮮菇。係啊，叫海鮮菇啊。唔係，白玉菇都係叫海鮮菇啊。海鮮菇就長身啲嗰隻。海鮮菇啊，
海鮮菇嘅長生嗰只嘅，即係長啲嗰只。係啊，係有啲人叫呢個叫白肉菇。啲人係咁分嘅。呢啲就日本仔最中意㗎啦。日本仔最中意落，西餐都中意落嘅。好，嚟，嚟吧。魷魚、豬肉、魷魚。嗱，有啲人咧就唔中意剝嗰啲皮喎。唔剝啲皮咧，有啲人嗰啲咩喎？我通常剝。搞埋呢個怪獸。咁咪開兩刀，咁樣。好啦，到個世界，我哋切圈啦。好 ，OK。搞掂。搞掂。點解你五花腩中唔中意練皮？去皮。去皮。表演時刻。啊？去皮。表演時刻。唔係，千祈唔好講，鏟嗰啲皮啫。啲人話食嗰啲雞點啊？咩雞？個豉油雞咯。點解雞嗰啲人都個個都 OK 啊？個個係好食㗎。好，試試它。搞掂。鹽糖。唔使。胡椒。唔使。魚露。唔使。美極。唔使，依家唔使。轉頭要。嗱，我哋搞掂晒呢個嚇。即係嗰啲老友記，如果喺外國啲地方咧，有冇呢啲麵咧？有冇呢啲咁嘅粗麵咧？出嚟你油麵一定有。嚇？油麵一定有。油麵咧，應該都有嘅，應該好多。知啦。因為依家咧，即係運輸方便好多啊，應該有。會運過嘅，通常嗰邊開。嗰邊自己整係嘛？應該係啩。應該係，可能係。可能係喎，真係。你咁平嘅嘢運過去，個運費仲貴。咁啊！呢樣嘢真係，有冇各位老友嘅可以幫手回應下？不過依家始終都要灼一灼佢咁。好啦，拖水嚇，搞掂喎。對，嚟啦，倒起佢先，隔一隔水先。都要洗佢先，好多油。好啦，我哋放啲油落去先。嗱。頭先我點解話唔使落鹽味糖咧？依家直接落嚇。係。我哋依家落咗先。生炒。係啊。睇下小心啊！輕輕你煎一煎佢。啊。我哋輕輕你望一望，OK。嗱呢度呢咁樣，咁佢啲豬肉咧做出嚟咧好好食嘅。煎到咁上下咧，我哋先落少少鹽落去嚇。嗱，輕微落少少鹽落去嚇，等我啲五花腩咧索一索啲味佢。好，跟住咧，你呢個時候咧可以落埋呢個海鮮菇落去，唔係白肉菇落去，咁咪炒佢先。我哋炒到咁上下，好。咁呢個兜起佢先。好。哇！即時冇咁煙啊。係啊。頭先都睇唔到咁滯。係咩？係啊。好啦，我哋洗佢嚇。炒麵有冇咩技巧啊？秘訣啊？呢啲啊？係啊。呢啲啊，最緊要隻鑊夠紅咯。係。即係隻鑊夠猛啲咁樣講咯。啊。我想問米線炒唔炒到㗎？米線啊？係啊。米線都炒到嘅。米線咧唔係叫炒啦，個叫有少少湯咁樣咯。喂，真係喎，炆咁樣，好多。我試過炒即時就咩？斷係嘛？黐晒。哦，即係你米線咧點樣講咧？你要識得，好似類似咧有少少湯咁咯。我哋下一次咧可以炒米粉㗎，其實。好啊。嚇？炒你即係唔係話一定係星洲炒米啊？其他嘢炒法都得。係啊。好，留翻少少油，落埋呢個葱白爆香嘅先。頭先我哋咪有少少葱頭嘅喺上面嘅。係啊。
爆一爆佢先，仲要爆香佢先，跟住落埋雞蛋，落埋雞蛋落去。咁你啲雞蛋咧，你可以炒佢啦，咁樣。嗱，係咁上下啦嚇，落埋椰菜。椰菜炒佢一陣間，可以落埋金水呢個時候。好，炒得咁長下出嚟，可以落埋呢個。嗱呢個時候咧，你都可以嘅，讚一讚個魚露先。魚露一湯匙到啦，讚一讚個邊佢。係啦，跟住你可以俾少少九江酒、紹酒都冇所謂嘅，一樣嚇。哇，當堂你嗰啲香味嚇，香晒，出晒嚟。好，落埋呢個。嗱，你依家炒到咁上下先。跟住咧，差唔多落埋啲粗炒落。哇，犀利喎呢個呢兜嘢。都可以喎，你呢個時候咧可以加少啲湯落去，係，咁燜一燜佢先。嗱，呢個時候落埋鮮油，好，嚇，就滾直接落，直接炒熟佢，直接炒熟佢，因為我哋頭先放咗啲湯落去啊嘛，等佢燜一燜佢先。嗱，你呢個時候咧，再可以落埋啲糖緊啦。係，嚇，好啦，嗱呢個時候咧，你可以落啲蠔油啦，落啲蠔油落去，2湯匙到啦。因為我哋頭先落咗咩啊嘛，魚露啊嘛。我會買包嗰啲日式炒麵咯。日式炒麵啊，可以嘅，同一個做法，落少少胡椒粉。胡椒粉咧，你中意嘅，即係你可以落呢啲咁嘅匙羹仔咧，平平地都得嚇。燜到佢乾身，明白。即係燜到佢乾身咧，你就好食噶啦。哇嗱，喂，魷魚湯你好似落好少啫嘛。咩嚟啊？你頭先落幾多湯啊？係啊，頭先我本身嗰度豬肉嗰度有少少水啊嘛。係啊。咁你冇理由豬肉啲水倒咗佢啊嘛，係嘛？咁你梗係攞翻啲天然，你嗰好似豬肉嗰啲鮮味啦，係咪？嗱，攞啲老抽，嗱，跟住落咗老抽，我哋快速咁樣兜勻佢，唔係你睇下色 O 唔 OK？香晒，搞掂啦，係咪？係啦。咁啦嚇，好香。好，呢個時候落埋花甲，好，因為花甲熟咗啦。哇！喂，你呢兜嘢，喂不得了喎！頭先炒麵，哇不得了喎！落葱上碟，落葱，味都未試味，麻油，你試下啲味先，最尾落2圈麻油，啊，來嘅，我試下先嚇，夠味。我覺得呢個咧，阿 J，我覺得呢個得個鮮味，嚇，所以咧落糖，一定落少少糖落去，嚇，和一和佢陣味，佢依家得個鹹鮮味啊嘛，係嘛，咁就得噶啦，掂咯喎，嚇，落葱，落葱咯搞掂，喎，搞掂啦。呢度買咗幾多麵啊？一斤10零蚊。得啦，放唔落。好，我哋今日介紹就係海鮮粗炒。